喂，大家好，又翻嚟 Champion Show 啦。第二節咧就交俾 Perry 講一講 FX 啊。喂，想同我哋講啲咩先？我諗首先第一 part 啦，就講翻近呢兩日嘅最 hot topic 啦，中美談判嗰度啦，我諗大家都 feel 到啊，即係自從佢哋一開波話即係有嘢講之後咧，即係應該話自從上個星期四啊，即係阿特朗普同埋阿 Trump 同埋阿習大有電話之後咧，其實所有嘢都好似好正面喎。咁呢兩日啦，中國嘅代表同埋美國代表啦，就喺倫敦嗰邊開會啦嚇。咁今日我想 research 咗啦，就即係同大家講下究竟佢哋嘅談判內容，最主要重點係講啲乜嘢。咁跟住啦，我諗大家都知啊，過去呢半年咧。咁其實隻美匯走得好弱嘅，咁自從特朗普上場之後，咁究竟隻美匯喺中美談判之後有冇啲空間可以有啲值博率喺度呢？嚇？咁因為大家都知啦，咁其實就近期所有嘢都走弱，就因為個中美談判因為個關稅嘛嚇。咁如果關稅呢邊真係 settle 咗嘅，有邊一隻貨幣係會真係最高，即係有最高嘅值博率呢？嚇？咁應該就會同大家研究下，咁就好啦，咁。好，咁首先背景上邊啦，咁其實就今次嘅談判就源自於佢5月初嗰陣時個日內瓦嗰邊嘅嗰個第一次嗰個協議噶嘛嚇，咁當時協議完之後咧，咁其實就即係美國對中國嘅關稅由145啦跌落30% 啦，咁中國對美國嘅關稅咧就由125跌落10% 嘅嚇，咁就跌完之後咧，咁就話即係呢個咧會維持90日啦 extend 啦嚇，咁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啦，即係 extend 完之後啦，咁而家去到第二步嘅，點解咁迫切要有第二步嘅談判呢？因為睇翻啲數據啊，中國咧對美國出口咧喺啱啱5月份啊，同比大跌34.5% 嚇，咁其實都幾大件事嘅喎，即係如果中國出口去美國跌咁多嘅話，咁即係如果持續咁嘅情況，咁6月、7月你大家都知，其實而家中國情況就唔係特別好嘛，咁如果而家唔傾嘅話咧，再捱多2個月咧，我諗即係中國嘅談判籌碼咧，反而就會越嚟越少啦。喂，呢個位置咧，我想問呢樣嘢啦，因為嗱，其實啱啱琴日出咗 PPI 啦，咁大家都開始講話擔心中國有通縮嗰個情況啊嘛。係。咁嗱，啱啱就5月2號先開始話即係跌咗關稅落嚟啦，跟住咧據聞呢啲中國工廠咧已經係咁出啦，咁其實整得嚟應該都要6月先反應喎，會唔會擔心得早嗰仔你？其實我覺得就冇話早唔早喎，我諗而家就係隨時，即係如果我諗佢哋傾得成咧，隨時話停就停，或者隨時 delay 就 delay，個關稅隨時即刻走啦。咁同埋而家以我所知咧，其實好多貨其實係塞咗喺個港口度噶嘛嚇。咁即係其實隨時落得貨噶咯喎。係咪咧？落得貨之後就計到步咁樣啦。我諗應該係啦。OK，咁應該6月份應該係一個好報復式嘅數字，就應該就呢個故事就講得通咯。係應該係。咁我諗有啲似係即係銅嗰邊嘅情況咯，因為大家之前就一直炒緊銅會有關稅啊嘛，咁令到當地嘅實貨商就開始入定貨啊嘛，咁到佢但係報復完之後，即係入晒貨之後，咁其實就會再剩翻一排。咁如果報復性彈完呢一陣之後，會唔會又調翻落嚟咧？咁呢個大家之後要即係小心啲，即係唔好咁100%好似好 positive 咁樣，即係隨時即係俾人割咗韭菜都唔知咩事。咁但係成個即係貿易談判啦，即係特朗普最嬲咧，發覺咧而家原來喺嗰個稀土度啊嘛。係。而家而家係説穿咗，原來美國咧喺呢一方面真係弱得好緊要，即係冇稀土咧就係完全搞唔掂啦。加埋即係而家啲又話要增加軍備，即係而家嗰個 Big and Beautiful Bill 最主要使錢就係使去呢一個軍事，要整個防空東啊嘛，即係好似學以色列咁樣，即係你點樣極音速都射唔到入嚟啊咁樣嗰個情況啊嘛。咁你冇稀土起唔到喎，而家真係原來咧真係鏈住美國咧就係稀土咯。咁啊話咁呢一個位置係應該係今次點解促成一定要去傾嘅主要原因。我諗呢個應該係重點啊，因為我睇翻所有好多 research 咧，其實講緊啦，除咗關稅嘅時間表之外咧，稀土嘅出口其實應該就係佢哋一個幾重點要討論嘅項目嚟嘅。
嚇。因為如果睇翻數據咧，就5月份咧稀土出口咧其實係增長咗嘅，即係環比對上年增長23%。咁但係咧仍然係低於即係貿易戰之前嘅水平嚟嘅嚇。咁所以就美國其實就動用緊所有嘅bargaining power 啦，即係極限施壓啦，就睇下可唔可以中國就即係純粹地賣翻多啲稀土俾佢哋啦嚇。咁同埋就今次另一個重點咧就係講緊個機制啊，因為而家我諗習大大其實都有啲火噶啦，即係都要面嘅。咁就個機制上咧，佢希望咧就唔好所有嘢都一面倒係美國講咩佢做咩。佢話要希望成立咗一個機制咧，大家可以雙方又可以大家即係可以講到數嘅，大家可以談判到嘅一個系統喺度咯嚇。咁第一日就我諗佢哋嗰個 agenda 就係咁啦。咁 second day 咧，咁佢哋嘅 agenda 係咩咧？咁其實而家就 so far 我睇翻啲 news 仲未達到個即係稀土嗰度仲未有一個協議出到嚟嘅消息嚇。今日同埋第二日佢哋個重點咧就係講緊即係美國要中國即係除咗出口之外咧，要買美國嘅農產品啊。而家講緊就即係中國即係每年嘅農產品買入咧係要增加120億美金嘅嚇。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即係特朗普抌出嚟嘅條件咯。我覺得買大豆應該問題唔太大，反而咧我諗緊特朗普會唔會夾埋一齊咧嗌咧美國唔係嗌中國咧要買美國嘅能源，即係嗌佢，即係而家大家都知㗎啦，就係主要佢就買俄羅斯嘅平價能源啦。咁會唔會喂特朗普就話要你夾到連能源都要幫襯我啦？你唔可以買咩咧？我覺得嗰個先係殺着咯。如果佢就咁買大豆咧，其實我覺得中國贏咗嘅。能源都買埋咧。基本上咧就想咧呢個中俄嗰個關係咧就要斷啦。咁呢個位反而我係會 focus 咯。呢個要大家即係要諗諗啦。咁究竟特朗普會唔會即係以特朗普同埋普京嘅關係，會唔會咁樣斷人後路咧？呢個就即係睇下會唔會做到咁斷啦。而家去到咁嘅價，佢仲要夾埋沙地一齊，即係 OPEC Plus 都係支持美國喎。你增產一齊懟呢個俄羅斯喎，即係。好難講呢個友情係去到咩階段。其實增產嗰邊我唔覺得係懟俄羅斯喎，反而係因為你知啊 OPEC Plus 其實佢佔世界4-5成到嘅產量嘅啫嘛。咁 non-OPEC 嘅其實都佔全世界一半啦。而全世界即係 non-OPEC 最大嘅就美國，係咪？咁美國產油咧，而家每個月咧都講緊 record high 嘅，即係話如果你 OPEC 唔增產嘅話，基本上個 market share 其實去晒美國度啊。咁你咪即係美國唔知幾開心，你咪減產咯。咁我咪 take 你個 market share 咯，我咪賺翻嗰筆就咪一樣嘅。咁其實 OPEC 係冇得唔增產啊。咁佢其實 OPEC 係焗住成個大勢就係即係。大家都係 over 嘅 capacity 㗎啦，咁都係要增產。如果唔係就俾即係我 market share 就俾咗美國 non-OPEC 嗰啲國家咯。咁呢個係我覺得啦。咁但係就睇下啦。即係如果真係有咁嘅招出到嚟嘅特朗普，我諗都 OK 我覺得。係能源係我睇嗰個點咯。其他嗰啲飛機實買啦，豆實買啦。冇得揀啊嘛，梗係啦。你晶片嗰啲你想買冇得買添。係啊，咁而家唔知啊，晶片有好多消息啦。繼續。咁呢兩日咁其實就當即係中國同埋美國喺倫敦開會之後咧，咁其實金融市場有咩反應咧？咁其實就人民幣升值喎，升咗0.8% 喎嚇。咁港股啦，即係中國啲股市啦都升嘅嚇。咁琴晚如果大家睇翻 S&P 啊、Nasdaq 嗰啲咧，都係相對嚟講叫比較強嘅嚇。咁暫時就應該都市場反應都幾正面嘅，係等個真係個 official announcement 啦嚇。咁科技業嘅，咁如果稀土方面問題解決咧，咁其實大家可以留意翻啲相關即係科技股啦。咁農產品就更加啦。咁如果即係 additional 120億每年嘅，咁其實大豆啊、豬肉嗰啲都會強嘅嚇。咁製造業方面，汽車啦，即係機械性，即係如果美國對中國嘅電動車真係徵收關稅嘅話，咁中國嗰邊咧，咁其實就即係如果呢邊個關稅真係可以 settle 到咧，咁其實個美國嗰邊啲汽車業咧都會係真係會正面嘅嚇。咁如果所有嘢都轉係正面嘅話，咁美金大家覺得會點走啊？咁呢幅圖咁其實我哋之前嗰幾集節目都提過啦，就係美匯啦嚇。咁其實就自從佢之前跌到落最低97.8附近呢啲位咧，咁啱啱上個禮拜掂一掂之後咧，咁其實好似就已經啲沽盤就冇乜
得出嚟咯，好似就開始啲買盤開始入市咯。關鍵就係呢兩個底嘅話咧，第二次啱啱試咧都仲未落到去，即係話啲人冇落到咁底就已經開始反彈，已經清晒啲沽盤啊！咁短期嚟講，技術上好似咧美匯咧而家醖釀緊一陣叫相對比較，我覺得比較中線少少嘅反彈。咁美匯指數大家都知啦，咁最主要就係個歐羅為主啦嚇。咁歐羅大家點解重點同大家講歐羅咧？因為上個禮拜其實歐元區就啱啱減到息啦，減到1/4厘啦嚇。咁其實成個 sentiment 嚟講咧，咁其實大家都好似對歐元嗰邊唔係太過有信心啊。咁歐元區就啱啱上個禮拜減完息啦，咁其實就減完息之後咧，市場個反應都係講緊就始終歐洲嗰邊嘅經濟真係相對嚟講比較弱啊，即係 relatively 如果你 compare 美國嘅話咧，其實就冇理由即係歐元可以去到咁強嘅嚇。咁加埋啦，咁其實近期就即係另一個因素點解就係歐羅咁強咧？就其實唔係因為佢裏邊啲經濟有咩幾強，反而係美國嗰邊咧，佢之前就講緊個財赤啦。咁而家就叫做個關稅啦，反而係佢個對家係弱，所以令到佢上咗嚟啫。咁如果真係頭先講就係如果個關稅真係傾得掂嘅話咧，咁其實好即係連中國都傾得掂咧，咁其實就連歐元區啊，即係英國啊嗰啲鋼鋁咧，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大問題，只不過係時間上邊即係排隊睇下邊個傾咗邊個先嘅啫嚇。所以就呢個我覺得即係如果呢兩日即係佢哋嗰啲有啲即係相對正面利好嘅消息出咧，咁我覺得隻美金開始反彈，歐元咧就應該會有一個比較強啲嘅調整都唔出奇嘅嚇。咁呢幅就歐元圖啦，咁其實就基本上就係美匯嘅掉翻轉嘅啫。咁又係做咗嗱，美匯做咗兩個底啦，歐羅就做咗兩個頂嘅，而一樣相同地咧，第二個頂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 lower high 嚟嘅啦，就已經比第一個頂係低嘅啊。咁反映住咩咧？首先就買盤相對就比第一次係弱啦嚇。而呢個頂，而過去呢幾日咧，自從上個禮拜即係 ECB 開完會之後咧，咁其實相對叫做一個橫行嘅格局啦嚇。而家就叫做企穩喺1.13啊、139、1.14嗰啲位，咁你等緊穿嘅咋嚇。咁如果有啲正面嘅消息出嚟講咧，咁就好快咧，隻歐羅咧就好快應該就可以，首先第一個目標咧就應該就要落翻去20天線呢度，第一個目標。而我 eventually 覺得啦，即係中線少少啦，即係去到2至4個禮拜之後咧，其實有機會反而覺得落翻1.10啊、1.108呢度下邊呢個之前呢一個底都唔出奇，即係做個雙頂出嚟都唔出奇嘅。咁呢個我諗個值博率會係有喺度。其實咧，頭先 Perry 講啦，即係佢減息完之後咧，其實試到最高就1.15啦，跟住就碌翻落嚟啦。咁啊加埋咧，歐洲呢排咧就有啲即係其實嗰啲選舉啦，即係波蘭就換咗一個總統，就親呢一個特朗普啦。咁其實變相都會影響，即係我覺得都會影響咗成個嗰個即係談判上面啊，關稅談判。因為畢竟咧，其實唔係所有國家咧同呢一個美國咧都係咁多貿易㗎嘛。多貿易嗰啲地方就想傾啦，有啲小貿易嗰啲就唔想傾啦。咁啊呢個位置上邊應該會令到歐洲國家裏邊咧會有啲分歧。咁啊變相咧再加埋咧而家嗰個即係個利率狀況就低啦，再加埋咧其實佢哋內部經濟如果刺激唔到嘅話，其實基本上就美金一反彈，咁歐元我都好認同咧，應該係跌得最金嗰樣。咁巨金嘅一個貨幣。係，咁我諗 strategy 大家就留意住啦。咁之前個頂就大概係呢度啦，即係1.145附近啦。咁其實就我覺得值博率有喺度嘅。咁而家就做緊1.14頭，咁可以即係睇下彈翻高少少呢條下降阻力線，即係呢度附近呢位可以沽咗貨。咁 stop 就即係如果穿1.145啊，即係話甚至乎如果擺遠啲1.15呢個即係之前呢個高位咧，咁你值博率都1比4都得嘅。我諗隨時如果大家就即係如果落翻20天線可能停佢可能 take profit 嘅一半先啦。目標我諗真係 eventually 1.10咯。咁當然中間呢度仲有一個中間點嘅1.12嘅。咁其實就呢度都200-300點嘅呢個，我諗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好啊。
咁啊今個禮拜仲有冇其他嘅補充啊？係咁多噶啦，叫大家 subscribe 嚟 channel 咯。記得支持我哋啦。咁啊下邊我哋網站啦，FX Go Hub 啦，咁啊多多支持啦。咁啊有興趣咧喺我哋節目下邊留言啦。咁啊希望做多啲唔同角度嘅內容俾大家。咁啊今個禮拜講咗咁多先，下個禮拜見，拜拜。好啦，拜拜。